而家影緊佢做咩啊？佢喺度做緊咩嘢啊？織網，係咪真係織網啊？修補個網可能會。哦，係喎，好似揼揼圈咯。係啊係啊，擺緊一格格咁樣喎。係咪喺條尾嗰度噴出嚟啊？條絲好似係喎。你唔好嘈佢啊，嘈佢佢騷擾佢佢唔做嘢。係喎，揼揼圈咁樣織喎。啊，得意喎，嗬！呢個織喎。織細啲啊，密啲啊，嗱，係咯，織密啲，織密啲。原本嗰個中間位好大㗎。哎呀，你唔好入去啊你！邊個嚟啊？啲舊人啊，之前飛入去個網度。好勤嘅呢個師傅，佢唔織好網冇嘢食嘅。但係個咦，走返轉頭嘅？可能收又咁啲嘢。唔係喎，佢好似收翻去喎又。唔啱位咪收翻去咯，再嚟過。咁都得㗎？梗係收好翻。唔好意又嚟過啊？係啊，而家好似食翻落咁樣。唔係啊，佢收翻呢個網啊，佢頭先織嘅，而家收翻，可能唔啱位嘅，又再收翻。織網啊，喺度。係啊。人面蜘蛛嚟嘅呢隻，人面啊。你另外一邊睇佢咧，成個好似人咁嘅面，兩副睇圖片就。